我而家咧就喺屯門裘錦秋中學，咁係一個數理一個活動嘅一個頒獎禮啦。咁佢哋其實同學仔佢哋唔知我嚟咗學校，咁我就喺度影緊而家嘅場面，大家可以睇一睇，係啦，嗱，佢哋真係好安靜，個個都好乖，又唔會嘈啦，佢哋好乖，係啦，好純品個個都。咁可以睇翻佢哋個頒獎場面先啦。咁我諗，如果家長自己係啦，有小朋友或者仔女讀緊啦，應該可以好放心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哋咧，個個係好安靜咁坐喺度。咁當然啦，獲獎的而且確係令人興奮同開心嘅。咁啊，係啦，大家都喺度支持緊大家自己嘅同學嘅。嗱，而家啲學生啲同學仔喺度做緊咩咧？原來咧，佢哋要將佢哋自己分咗顏色嘅凳咧，要8張一沓咁樣咧，就放翻喺禮堂兩側，即係唔使等啲工友姨校工咧，佢哋去執拾嘅。同學仔自己係啦，佢哋自己咧就會執翻啲凳。哇！真係有冇見過咧？嗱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嘅啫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佢哋係完全好乖咁樣，係啦，將佢哋唔同嘅凳啦，黃色啊、綠色啊，係啦，個個係好自覺性收拾翻嘅。我相信好多學校咧都係會經一啲嘅校工啦，或者啲老師係嘛去服侍同學仔。但係原來呢度嘅同學仔係唔需要嘅，佢哋已經係習慣咗，佢哋係會做呢個動作。係咪啊？嗱，大家見到係嘛？非常之好，好乖，個個都好乖，係啦，個個係好守紀律。嗱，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啦。頭先各位同學咧坐滿晒，而家會發覺咧嗰啲凳已經開始唔見晒啦。去咗邊咧？佢哋已經好乖咁收拾好喺兩邊。係啦，嗱，清好晒場啦，話咁快就清好晒個場。嗱，而家大家又可以再望下，成個場咁就清好晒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校工叔叔咧，只不過移翻正去啫，係咪好好咧？我就覺得好正。